大家好啊！今日又同大家開下箱咁啦。早排喺 Costco 咧就買咗一隻希臘式嘅雞串燒。咁我仲話俾大家聽，我係買咗豬嘅。咁原來我咁捨得係買咗雞嘅，因為雞係貴過豬幾蚊。咁冇特價咧就係18個9毫9嘅。咁今期係冇特價嘅，咁但係我覺得圍翻開2個幾一串都算抵，同埋可以分開兩餐食，兩人份，2條一個人已經好夠噶啦。另一 pat 咧可以擺翻落冰櫃啦。咁而我而家依一 pat 咧，前一日咧已經喺雪櫃解凍咗噶啦。所以你見到咧個肉質已經係軟身晒噶啦。好，戴翻個手套開俾大家睇啊！雖然佢話 easy peel 啊，但係咧都需要有啲力㗎。你見我扯完又扯到好耐先扯第一條，就知啦。不過小女子咧就唔係本身冇乜力嘅，咁所以都唔怪得人。嗱，開第一條俾大家睇下啦，zoom in 就係雞胸肉嚟嘅，應該睇個質地。佢話 no trans fat，所以應該都唔要用雞髀肉啦。咁希望唔係好鞋身嗰種啦，但係就要食過先知啦。好，繼續用九牛二虎之力喺度扯進每一條。好，終於搞掂啦！zoom in 俾大家睇下，好肥美嘅雞肉。而家係時候擺入焗爐。嗱，佢就話咧要用 boil 嘅 function 嘅。咁佢就冇話 high boil 啊，或者係 low 嘅，咁我就費事即刻整燶佢，裏邊又未熟，所以我係揀咗 low。咁 low 嘅 temperature 大概係450度啦。如果你有 air fryer 就更加好啊，唔使睇。咁而家咧我就攞咗出嚟咧，就翻一翻身。佢 total 咧個 baking time 咧係9分鐘至10分鐘啦，但係咧安全起見咧，我係 total 焗咗15分鐘嘅。咁大概係7分幾鐘一邊啦，咁就啱啱好噶啦。焗完出嚟咧，個樣真係見得雅人喎，好似喺出邊食咁樣喎，同埋咧都聞落去好香。咁咧記得咧攤凍少少咧先食。嗱，擺一擺盤啊。雖然咧冇 Greek yogurt 啦，因為一買又要買2盒，所以實在係太貴，有10幾蚊咁樣。但係辛苦得嚟咧，自在食都有花到心思落去嘅。譬如咧就可以加啲檸檬汁啦落去個串燒啦，同埋都煎咗隻蛋咧嚟去送飯，等成件事冇咁乾身。咁你出去食咧都會有啲蔬菜啦 on the side 俾你嘅，咁自己就揀咗 tomato 番茄炒熟咗去咧就去拌碟嘅，咁啊成件事健康啲啦。講翻個味道啦，好食。嗱，食第一條嗰時咧超級 juicy， 但係去到食第2條咧就開始乾身啦，可能擺得太耐或者自己食得太慢啦。不過真係值得一試嘅，2個幾一條，去邊度揾啦？多謝大家收睇。